見面啦。好，我哋俾掌聲幫大家做分享，各位小朋友。我哋介紹自己先啦。大家好，我係窩打老道分校嘅譚志。大家好，我係窩打老道分校嘅莫海晴。想請問你哋今日準備帶咩表演咩送俾我哋每一位觀眾咧？我哋會用《男兒當自強》呢首歌，融合打鼓、功夫同舞蹈。哇！已經感受到你哋中華民族嘅團結同埋力量咯喎。係啊，我哋會將3種傳統嘅藝交織，為大家帶嚟一場震撼人心嘅視聽盛宴。好，咁就將呢個時間交俾你哋啦，好唔好？